係大家好，大家好，咁啊歡迎大家嚟到 Call 馬頻道啦 ，call 你上嚟傾。咁我哋之前都有馬主啊，邀請咗啦，練馬師啊，咁啊就係現役嘅騎師亦都有啦。咁我哋仲有啲咩諗法好啊？咁啊，現役嘅練馬師之前就揾過韋達先生啦。咁有時即係都想了解下一啲即係可能已經稍稍離開咗我哋目光嘅練馬師，可能轉換咗跑道啊，或者退休啊，佢哋究竟個近況係點樣咧？我哋其實都好多朋友想知道嘅，所以今日我哋都好榮幸啦，邀請到何良梁哥上嚟。係好嘢，歡迎你，梁哥，你好。咁啊，我諗梁哥就係歷史都非常悠久嘅，即係數數啊。我唔講以前先。我哋唔好講舊時，我哋依家講現在先。依家阿梁哥有啲咩玩法啊，或者周圍去啊，去邊度啊？定係你有咩忙啊？依家我而家做一啲因為我而家退咗休啦，年紀咁初第一年咧就即係講緊我生活上啦，有好多我唔習慣啦，譬如話朝頭早起身啊。我瞓唔到喎，你知道我即係一去到嗰個時間咧，咁誒醒啦，瞓唔翻喎，瞓極都瞓唔翻，咁唔係短日子啊嘛，因為我幾十年都係嗰個時間，個生理時鐘咧一時間改唔到，咁變咗咧，咁起身咯，咁誒周圍啊行山啊咁樣嘅做運動啊，去游水啊，即係咁樣，咁但係你唔可以長期都係要咁噶嘛？你即係退咗休，你都要過翻啲好似人哋正常嗰啲啊，6點啊、7點啊嗰啲起身咁嘅生活啦。咁變咗第一樣嘢就係我想喺我生活習慣裏邊個生理時鐘我能夠改到先咯。咁至於退咗休之後咧，咁我發覺原來跳咗出嚟之後咧，我發覺原來好多嘢我係唔識嘅。係例如係乜嘢咧？你唔識啲乜嘢咧？好簡單嘅。煮飯。呢個就唔識。譬如話喺書本上好多嘢，我好多嘢我知識上好貧乏啦，好多嘢我唔識，因為我差唔多投身嘅馬會差唔多係幾十年啦。咁變咗喺個馬圈入邊咧，我實際上係冇喺個圈入邊接觸好多新事物。咁出邊嘅世界其實不斷咁樣一路咁樣。好多新知識，咁變咗我突然間出嚟咧，我覺得我係一個新丁一名，好多嘢唔識啦。最簡單一樣嘢咧就係，譬如搭地鐵，我已經唔識啦。OK。我突然間我不如想周圍行下咁樣，咁啊唔揸車啦。以前就係好簡單嘅啫嘛。變早車啦。放工今日放工翻嚟揸車，放工翻嚟，咁跟住就梗係休息一陣。咁揸車出去同馬主食晏，又揸車翻嚟翻馬房，咁係咁嘅好 routine 咁嘅生活。咁從來冇接觸過出邊我冇可能話我今日去搭地鐵咁啊，唔會噶嘛。咁突然間出去搭地鐵，唔知道原來啲地鐵咧係原來咁多站。駁到邊條線啊？已經可以啊！咁我搭親都搭錯嘅，因為我唔識轉車啊嘛，唔識轉站啊嘛。咁呢個生活上最基本嘅嘢已經係要。慢慢雖然呢個唔係一個好難，1、2次啊、3、4次就識㗎啦。咁其他方面啊，譬如話同太太嘅一齊嘅時間少咗啦，咁變咗而家多咗時間同太太一齊，咁咪可以做一啲以前我哋冇機會。你知道咧跑馬嗰陣時就係公眾假期冇你份㗎啦，梗有跑馬。我諗你都係啦，係咪先？咁屋企嘅時間一定係少。咁變咗退咗休，變咗我好多時間，唔知佢煩唔煩啦。我退咗佢多咗咯。咁我諗都 OK 嘅。咁做翻一啲譬如話我哋一齊可以做嘅嘢，旅行啊、食嘢啊。咁食嘢方面就當然就係你好似你話齋，係咪學煮嘢食啊咁樣？咁都有啲嘅，但係我都係麻麻地嘅。咁其他方面譬如話我自己比較中意睇一啲歷史嘅嘢啊，咁變咗我好多時我會留意多啲啲嘢。你知道而家社交平台好精彩，好多嘢睇，好多嘢嘅嘢我以前係冇機會睇到嘅。咁所以我發覺原來出邊嘅世界原來對我嚟講係好新鮮，同埋實際好多嘢係
你可以去學㗎咯。即係以前就可能喺個馬圈度框住咗咯，係啊，即係跳出咗去，咦原來有啲咁嘅嘢。但係我即係我初步認識你嘅時候咧，咁當然我係發覺你係一個比較沉默啲、靜啲嘅人嚟嘅。咁但係你譬如依家跳出咗呢個框框之後咧，其實你係靜啲啊，定係動態啲嘅咧？動態啲。哦，因為以前比較沉默啲嗰陣時咧，就係好多時個腦裏邊都係諗緊好多盤算喺度轉啊，馬主嘅關係啊，馬匹嘅部署啊，馬匹嘅贏同輸，你一定要做好多 feedback 喺後邊，你要檢討你自己。咁所以嗰陣時咧，因為做我哋練馬師始終都要爭取成績，跟住你先至有支持咁樣噶嘛。咁所以嗰陣時咧，我覺得我諗相信唔係淨係我單一，好多練馬師都係咁樣。變咗佢哋一做咗練馬師咧，你睇住佢心態，個人都開始個人都比較好重啊，好 tense 啊，好多時候都冇錯啦，你講得非常好。好多 tense 即係好緊繃緊嘅個人，個眉頭都成日皺嘅。係贏得多馬嗰時就冇做得咁犀利咯。個最大點解我會咁講咧？就係因為當我即係退咗休之後咧，咁我有時之前我有時睇下醫生啊咁樣，咁後尾我退咗休之後咧，個醫生見到我，佢話：你都唔使嚟揾我啦，你成個人變咗啊！你好輕啊個人，好似以前咧嗰啲護士話你啊呢度啊成日逼住啊，眉頭深鎖，好似劫死蟻咁啊！佢而家見你入嚟，你好寬容啊！咁同埋有時即係自己唔知㗎，咁你有時你喺中環啊或者喺邊度，好多時見到啲馬主朋友啊，或者見到啲朋友咁就啊 Peter， 哇見到你好似後生咗咁喎，又或者你啊好似你個人好似成個人放鬆鬆咗好多咁，咁我就覺得哦原來喺你嘅人生另一個新篇章裏邊咧，你係會有好多嘅嘢嚟等你去發掘同埋學習咁樣咯。咁啊，頭先聽你所講啦，其實你哋已經係本身你係好多年已經嗰時你係幾多年開始？如果你講翻以前就係幾時開始入行咁樣㗎？我應該係1979年。1979年咁熟嘅，跟住你好似1979咯，係咯46喎大佬，45啊，45年㗎咯喎，係啊，40幾年㗎啦。咁嗰時係入去考 A 仔定係考咩嘢？佢嗰陣時咧就好特別嘅，因為咧有A 仔就好多時咧一年一屆咁樣嘅。咁啱啱喺第5屆嗰年咧，就馬會講到明呢一屆咧就係一訓練一班，完全個訓練嗰個課程裏邊咧就同嗰啲 A 仔咧係冇乜異樣嘅，其實差唔多一樣。但係咧佢唔係一個騎師嘅行列，出嚟咧係要輔助啲練馬師去做個馬房嘅訓練，同埋馬房嘅工作，同埋馬房嘅管理。咁所以我喺79年入去，80年出嚟就跟咗阿鄭帝慈先生啦。咁跟住就由80年沙田開，我就跟佢入嚟沙田。咁由第一步開始就係喺後邊嗰度做噶啦，就唔喺幕前嘅，就喺幕後咁樣做嘅。咁如果你心目中對比其他由可能騎以優質練嘅練馬師咁樣，你覺得會唔會個根基會疏忽過佢哋咧？其實我覺得都係一個經驗啊。其實你對馬嘅經驗累積咗一定嘅時間，或者你嘅即見識咗咁多嘢之後咧，其實你對馬嘅認識咧唔係一年兩年㗎。你係慢慢你自然你嘅感覺啊，你嘅認知啊，我騎馬操馬都操咗20幾年啦，喺馬背上，咁你自然會有認識嘅對馬。咁
呢啲咁嘅認識，加上咁多年嘅馬房管理，咁亦都馬會都好啦，有時會派你出去學習噶嘛。咁加上自己亦都好多年嘅暑假，我都會周圍去睇下人哋嗰啲外國嘅練馬係點樣啊，馬房個管理係點樣啊，馬匹歐洲馬係點啊，南半球北半球，咁你好多時有呢個機會去慢慢咁樣充實咗你自己。咁所以我走嘅路就同騎師走嘅路唔同，因為騎師喺在騎緊嗰陣時咧，佢喺馬房呢邊咧，佢係應該係爭啲嘅，冇花咁多時間喺嗰邊。係啦，咁你睇到好多退休嘅騎師，佢都要一段時間去喺馬房管理嗰邊咧，去攞翻啲經驗。譬如話即係好似衛大金，佢都要出去，係嘛，都要出去點樣去知道點樣去做一個練馬師，個馬房管理係點樣啊咁。咁但係如果你講到再引申到就係因為從騎到一路喺馬房裏邊做嘢嘅時候，你累積咗一定嘅經驗，到你真正去攞到牌啦，即係練馬師牌照嘅時候，有冇好即係嗰個壓力上面係咪即係完全唔同晒咧？已經定係嗰一刻我梗係 high 啦，掂咗啦，即係你記唔記得嗰個感受你上面係點嘅？等我諗下先。即係攞牌回憶咁，大佬嗰時係都好多年前嘅咯喎，97咯，97年跟住攞牌咁啊，哇諗下點樣大展拳腳啊咁樣，定係即係我依家要其實就係開始翻返去嗰個狀態，就係諗好多嘢啦。係啦，邊度揾馬主咧？點樣即係組班揾咩手足幫手？呢個過程我相信都係幾艱辛嘅。我多謝你俾個機會我講下，即係我嘅心路里程。好多人都想知，即係我嘅心路里程其實其實我一直行來都係我一個人即係去經歷嘅呢啲嘢啦。咁我記得我96年，其實我首先入馬會咧，第一個先決條件去入上水授勳試，我係好中意馬匹嘅。因為好細個入去跑馬地踢波啊，咁見到跑馬嗰陣時入邊開噶嘛，踢波噶嘛，出邊跑緊馬，入邊可以俾人踢波咁啊，我就入去入邊咁睇到賽馬我就好中意，咁所以我就入咗去。啱啱嗰年就係馬會喺報紙度咁做 recruit 咁招嗰啲咁嘅學員入去，咁我自己行上去噶，我完全冇任何馬風背景，乜都冇嘅，咁。出咗嚟受訓完出嚟之後，咁我亦都好熱衷我呢個工作，我好中意。雖然你知道騎馬都好多風險㗎，你知道。咁但係我經歷咗好多跌過啊，又即係所有，咁我都仍然好熱衷呢樣嘢。同埋我自己一入嚟開始我都覺得如果有機會我能夠做到一個練馬師，咁我就會。即係我其中一個我自己嘅夢想嚟嘅，咁但係就係正正有呢個咁嘅夢想咧，其實我不斷喺一路行每一步咧，我都有自己為自己做一啲準備嘅工作嘅，譬如話買啲馬，即係你去周圍唔同嘅地方啦，去觀摩人哋點樣去做，點樣練馬啊，跟住好多嘢你要學嘅，譬如話。嗰陣時你知道啦，你都要去修讀嗰啲英文嘅課程啊，因為你要同嗰啲上邊啲人去溝通噶嘛，係嘛？騎師又好，上面馬會又好啦，咁加上馬會又派我哋周圍去啦，上一啲唔同嘅課程啦咁樣，咁你不斷要去為自己增值，咁務求都係一樣，我有機會去能夠有朝一日我能夠做練馬師，呢個係我自己一個。能夠維持到我喺馬圈咁多年嘅一個動力嚟嘅。咁另外講翻就係到點解你而家問我喺點樣辛酸點樣咩咧？其實我又唔覺得係啲辛酸嘅嘢，只不過我講出嚟俾大家分享下我自己個人嘅感受啫。因為我本身我喺馬會做咗咁多年，我講緊未係攞牌之前咧，其實我係一個家庭嘅人嚟嘅，
我冇任何應酬，我亦都唔認識任何嘅馬主有關係，甚至乎我做副練嗰陣時，我都冇呢個咁嘅 connection 嘅。我只不過朝住我自己個目標，能夠有一日我可以做練馬師嘅啫。但係呢方面咧，我係零嘅，零。咁到一路你知道 interview 啊，一路做咁樣，好啦，到97年我一路即係可能我唔係見一年噶嘛，咁我一直繼續嘅嘗試，到97年嘣咁啊攞咗個牌，一出嚟咧先至發覺問題好大。係啊，係咯，所以就係話係呢一下啦，因為你有牌冇人，咁啱嗰年人唔係一個問題啊。咁啱嗰年咧，你知道 before 97年之前咧，每個新嘅練馬師都有10支籤係馬會俾你噶嘛。我諗你哋唔知唔知啊？所有嘅新星嘅練馬師都能夠馬會撥10隻俾你，即係當家底咁俾你去練啦咁樣。到我嗰年，呢個制度取消咗。咁你即係咧？打單炮嘅，全部都要自己揾噶咯，咁就我由揼石仔開始咯。嗰年冇噶，高東年係高東嚟96年升嘅，佢都仲有。啱啱擲住嗰。到我嗰年冇，咁我咪由零開始咯。零開始都唔緊要，最慘就係我唔係一個善於係唔交際嘅人。你家庭我放工就翻屋企湊住個仔，係嘛？嗰陣時幾歲啫嘛，我仔咁啊湊住個仔。咁我太太嗰時仲做緊嘢嘅，咁我嗰陣時好少出去應酬嘅，咁出咗嚟之後，我發覺，咦，原來我要去揾馬係一件極艱難嘅事喎。我記得我一開始去籌揾馬嗰陣時咧，得7隻馬咋。哇！大佬嗰時如果馬會佔低都10隻啦，咁我揾7隻都有17隻。7隻咧都仲係。老，你知道啲咩馬啦？即係都老弱要接收啲轉倉嘅來頭馬。咁你諗下，你嗰陣時我好彷徨嘅喎，出到嚟得7隻馬，點行咧？冇得行喎！嗰陣時係啲咩練馬師啊？賓康啦，大摩啦，即係啲全部眼定池，全部啲 bread， 哇！嗰啲喺晒，你得7隻馬行。你諗下你點樣行咧？真係難搞喎，咁樣流鼻血啦、脹筋啦，係啊，總之乜嘢都有，但係乜嘢都有得7隻啫。咁你自己覺得就係唔係喎咁樣？咁咪點咧？7隻馬朝頭早操幾耐啊？係咪先？咁咪朝頭早操完馬換衫，行出去中環。有人拍卡片，有啲馬主嗰陣時有落雨嘅，主要拍卡片。真係敲門咁滯嘅咯喎，真係要就咁行咯，爭取機會。打單拋自己去嘅喎，又唔俾啲人知喎。我好特別㗎，之後嗰啲練馬師佢哋，即係譬如有啲練馬師佢哋有幾隻馬咁突然間即係全部有家底，有即係好似老豆有家底俾你咁。我就真係嗰陣時我自己真係行得好辛苦，行得好辛苦。咁我記得我第一年7隻馬有咩馬報名？到11月先至贏第一場馬，其實都唔係好差㗎啦。籃球之威，仲有一隻馬，我記得係阿簡 Sir，唔愛佢。邊隻威話？籃球之威啊！籃球之威。你可能你都唔，你好細個啦。即係我都話79年嗰先出世。係啊。OK，咁啊跟住到籌組班底揾7隻馬，到11月先贏第一場頭馬。籌組班底嘅時候困唔困難啊 ？Robin 咯，麥子文咯。麥子文，佢嗰陣時喺謝恩薛㗎嘛。咁謝恩薛嗰陣時退休啦。咁佢嚟跟即係。我跟我啦，我哋大家一齊合作咯。咁但係如果咁樣計法，麥子文佢都係考騎師嘅時候，佢
佢屆數可能仲早過你添喎，如果咁。佢第一屆大師兄嚟㗎，係咯，第一屆添啊！會唔會喺呢個如果咁樣咧拿捏個合作位咧，會唔會難咧？你兩個唔難，唔難嘅，因為我記得我第一次見佢，咁你諗下佢係我大師兄，咁我就好坦白咁同佢講，我話Robert 馬房咧，我希望我哋兩個大家合作，你有好多經驗，我希望你能夠幫我一齊做好個馬房佢，唔好即係唔好覺得我係阿頭，我覺得我哋兩個大家要合作去做，一做就做咗幾十年。係咯，都冇變過喎，一路都係嘅喎。咁但係呢個合作關係，即係因為好多人其實都外界啦，會對馬房入邊嘅一啲即係動向會有啲揣測啦，即係覺得可能所謂練馬師同副練馬師分主次，大家嘅關係未必咁融洽。咁其實即係梁哥咁樣呢個 case 係，我覺得都算係幾可行嘅一個結果咯。係我有運咯，我運氣咯。能夠遇到一個咁好嘅員工，過一個咁好嘅師兄，當然有好多嘢有時會做錯，但係我哋會有啲嘢做錯之後咧，我哋唔係去追究一啲嘢，我哋係檢討一啲嘢，做錯咗喺邊度，以後唔好再做錯。咁所以我由97年一直做到Robert 退休，我都覺得我哋做得好開心。包括我員工、馬夫、掃地、地堂，所有嘅員工都好，我哋都係好有歸屬感。所以馬會都知㗎，我馬房特別少問題㗎。喺員工問題裏邊，所以就係個意思就係話，你要爭取多啲頭馬，或者要係令到個馬房。令到啲員工有個歸屬感，喺個管理馬房嘅層面上面，呢個係會唔會比起你買到一隻好質素嘅馬更加重要咧？我可以咁樣講嘅，跑馬，馬一定係一個最先決嘅條件，呢個一定㗎。但係如果你有隻馬唔係一個能夠一個行得好嘅馬房裏邊咧，馬嘅成就會有局限咯。即係能夠上限就因為即係等於一個好嘅學生，你去一間好好嘅學校去訓練佢，當然係嗰個氣氛啊，即係能夠可以輔導佢上到再高啲。咁但係如果一個好馬能夠，但係如果去到一啲，譬如話唔係一啲氣氛咁好啊，或者係啲馬唔開心嘅話咧，咁佢嘅表現自然會打折扣嘅。咁所以呢，想兩樣嘢都要相輔相成。即係如果能夠兩樣嘢都可以 combine 到一齊嘅話咧，咁當然係相得益彰，相得益彰咯。咁所以缺一不可。但我以前即係當然，你以前嗰啲夥計咁，我都認識佢啦。但係到依家呢一刻，我一講起咧，我今日問阿梁哥嘢㗎，好啊，好啊，考啊呢個咁樣，即係佢哋係會有呢個㗎，唔止一個係咁樣啊。你阿 Ben 仔啊，其他 Kelly 卡拉啊嗰啲都係嘅，即係但係有邊個做法上面你係？我唔會高高在上啊，定係點樣可以打好呢一個穩紮關係咧？你要感覺到我哋一體咯，即係做嘢我哋一個成個團隊，想成個團隊嘅努力就唔係你一個人嘅努力啦。其實一隻馬贏。有時我賽後贏咗啲馬做訪問，我都成日強調，唔係我一個人嘅功勞嚟嘅。一隻馬贏，你之後團隊做咗好多嘢，只不過就係做晒所有嘢，包括個練馬師做嗰其中一 part，擺咗個騎師上去贏啫嘛。
如果你嘅馬做得唔好，隻馬或者係準備工作，或者係佢訓練嗰度做得唔夠完善嘅話，你出去跑，就算幾叻騎師都贏唔到㗎。咁我覺得成件事嘅成功咧，係一個集體嘅付出嚟嘅。咁所以我對所有嘅員工我都好多謝佢哋嘅，即係唔係完全係我一個人嘅努力，我唔會覺得我自己攬晒。我覺得就係副練啊、騎馬人啊，或者係你馬夫啊，全部都係有努力㗎嘛呢樣嘢。咁其實佢哋會感受到嘅呢樣嘢，即係唔係我刻意去做，亦都唔係話短喺個別事件裏邊，或者好嘅馬就會好啲，唔好嘅馬就我絕對唔係一視同仁。我自己覺得咁樣，咁你個馬房開心，啲馬自然開心。都話嗰時我去睇晨操嘅時候，我咁收操，跟住我過到去河畔嗰度，你哋已經成張長台喺度飲緊茶啦。我見到佢哋係好開心，好開心，融洽咯。係啊，所以其實管理一個馬房咧，我覺得真係呢個係絕對唔容易應付嘅嘢嚟嘅，真係。其中一 part 咧，咁當然馬房要有成績，最緊要都要有好馬手。即係呢個係都係最，因為跑馬，你冇馬咧，你神仙難變啊！嗱，咁我哋今集呢家係第一集先啦。我哋第一 part 就同阿梁哥、阿何良先生咁講到呢度先。第二 part 翻到嚟，我哋再深入啲